咁條片有啲嘢想證實一下，攬件走石，一間試下焗下磅，睇下佢可以承受到幾多。當然啦，佢係起身先可以燒到呢啲咁嘅咁飽滿嘅狀態啦，啤把啦，甚至係。咁如果導焊燒嘅話咧，就更加唔使諗啦，應該都燒唔到噶啦。側焊都或者可以。其實都去到2個巴，20個巴。不過整體嚟講就冇事嘅，其實我有一瞬間係平衡到，咁我都有60 kg 嘅，佢都冇事。咁我哋試下極端啲咯。我哋試下一嘢踩落去咯。佢平咗地下喎，咁我哋睇下佢喺邊度爛咯。承受到咁多個巴，咁即係呢度口冇問題啦，呢度口都冇問題啦。咁而家試下咁樣燒個側焊啦。咁啱啱係咁樣拎住嚟燒嘅，咁其實我哋見得到條罅咧，上面係的確係幾大嘅，因為佢咁樣拎住有個墜力啊嘛。咁但係都一樣係溶到石落去嘅，不過係少啲咁解咯。你見到入面係有嘅，咁我哋唔緊要，我哋呢度照滗咗佢，之後再拎去谷磅。呢啲都係打咗10圈膠布嘅咋，打咗10圈膠布，同埋擰得嗰2圈到啦，2圈都唔知有冇，當有啦。好啦，咁依家開始谷。呢個係舊製嚟嘅，所以佢生唔死水。但係我哋都可以將佢打到幾巴咯。但係哇，佢呢度冇事啊，同埋呢度咧都入得好少嘅，可能入得個7mm 度啦，即係個實驗都成功啦，算係。但我相信我咁樣壓落去咧，咁佢呢個攬位一定係爆焊，我覺得。我可以見到成條係喐咗嘅，但佢都冇事。條喉都喐埋啊，但係佢都冇爆到。我哋燒呢個導焊最極端啊！你平時唔會咁樣做，佢係扭紋。但我哋淨係用單邊。咁就啱啱啲火喺呢邊射過去啦，之後啲石就喺度溶過去啦。咁我冇氹跨溶晒落去嘅。咁呢個係最極端嘅做法㗎啦。我哋唔好理佢呢個掣有冇漏先。我哋睇呢個地下有冇濕。谷緊磅啊我。
嗱，佢地下冇濕喎。佢冇喺度漏水喎，冇漏水喎。嗱，咁都有兩個巴喎，可以再壓到去3，照樣冇水喎呢度。咁啱啱呢一節係順時針咁樣扭入去啊嘛，咁依家試下落工具，睇下可唔可以逆時針扭返出嚟。但其實應該可以嘅，因為畢竟扭力咁大，佢冇漏水又唔代表佢啲咩嘅，好似 OK 喎，扭唔喐喎，起碼都20幾30公斤力啦，咁樣壓落去。試水又試咗，谷幫又谷咗啦，咁扭又扭咗啦，咁佢都好似捱得過咁多難關喎。咁但係呢啲都唔建議咁冒住咁大嘅風險去咁樣做啦。咁都係打返膠布穩陣啲嘅，有啲位。同埋啱啱嗰啲就啲攬件就係咯，唔好用攬件走石咯，用返啲真係走石嘅石配件咯。好，咁6分喉嗰啲就唔展示啦。咁因為啱啱 show 晒出嚟啦，攬件走石同埋攬走完石之後去扭佢，究竟會唔會離殼？結果係條喉彎埋，咁個配件都冇喐到嘅。咁同埋所有嘢都試晒水。